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啊，今日咧同大家試下就係最新出嘅呢啲 set 嘅70-180啊。咁好多人咧都會即係話咧，即係之前嗰支即係70-200啦，即係 set 嗰啲70-200啦。咁啊有啲重量，咁啊希望咧有支輕啲嘅，即係70-200左右嘅佢招佢嘅鏡頭啦。咁而家呢支70-180嘅 set mount 版咧就終於要出啦。咁我哋去試下呢支鏡啦。咁開始條片之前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有咩意見喺下面同我講啦。咁亦都係咧對呢支鏡有咩意見啦，或者有咩睇法啊，或者係對我嘅 channel 有咩睇法咧，記得下面一齊留言一齊傾啊。因為有你哋嘅支持咧，有你哋嘅留言啊、like 啊、subscribe 最緊要係先至咧，即係個 channel 咧先可以繼續發展嘅。咁啊記得啦 subscribe 啦，因為咧我睇翻咧係成6-7成人咧都冇 subscribe 嘅，咁所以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咁我咧不如就繼續去試呢支鏡頭啦。咁我哋先講個 spec 先啦。咁呢支咧70-180mm啦 f2.8 光圈啦。咁70mm 最近對焦距離咧就非常之近嘅0.27米啊。咁但係咧180mm嘅時候咧就係0.85米嘅，咁有分別嘅。咁但係以70-200嘅焦距嚟講咧係已經係非常之近嘅。咁 field size 咧就係67mm啦。咁光圈咧咁就係最細咧就去到22光圈嘅，重量795克。咁個鏡頭組片咧就係19組14片嘅，咁啊5塊 ED， 一塊超級 ED， 咁啊一塊非球面，9片嘅光圈葉，咁啊香港嘅建議零售價就11,480蚊嘅。咁其實咧呢支鏡頭咧，我自己嘅用落之後咧，就發覺咧佢180mm嘅時候咧係比較 sharp 啲啦。咁啊70mm嘅時候咧，咁近視咧都有用嘅。咁但係咧的而且確咧，即係70mm，我覺得就冇180mm咁 sharp 啊。咁呢樣嘢要留意嘅。咁至於對焦方面咧，其實佢都算係OK 嘅，即係起碼咧，即係佢唔會話好慢吞吞啦。咁配合而家手上呢部 Z8嘅話咧，其實個對焦都迅速嘅。咁所以大家咧都可以睇片咧，留意啊，睇下嗰個對焦咧個反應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呢支鏡頭咧其實同騰龍嗰支嘅70-180咧好類似嘅。咁但係其實佢哋有咩分別咧？咁其實我覺得最大分別，即係先唔講畫質啦，畫質我哋之後咧都會同大家咧即係用個 chart 去係咁意試下啦，即係俾大家一個參考嘅。但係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咧，其實就係咧，因為呢支咧70-180咧係可以用到咧原廠 Nikon Z 嘅1.4成啦，即係1.4 TC 啦，同埋2.0嘅 TC 啊。咁即係話咧，佢嘅焦距咧會即刻會多咗同埋好用咗嘅。咁今次咧都會同大家咧去試下呢樣嘢嘅。相信大家都會攞另一支嘅70-180去做比較嘅。咁我亦都咧力支鏡頭咧同大家做個比對啦。咁亦都係咧同之前咧28-75啊、17-28一樣咧，其實個 coating 上面咧，我覺得有少少嘅唔同嘅，少少顏色唔同啦。咁發色咧有機會都唔同嘅。咁大家咧可以睇個 chart 嘅時候咧再留意下。咁另外最大分別咧，頭先就講過咧，就係咁而呢支 set mount 呢支係可以加到TC 2.0啦，同埋1.4嘅。咁呢樣嘢咧係絕對方便翻咧，即係個焦距上面嘅靈活性啊！咁我哋咧試一試個 chart 先啦，咁啊先睇一睇呢個嘅 set 嘅70-180嘅一啲變形啦，咁啊亦都係咁佢做變形修正啦，咁強制變形修正就係非常之直嘅。咁但係如果用翻咧就另一支嘅70-180嘅話咧，就係咧你見到冇強修正咧，其實都幾曲嘅啲線。咁但係咧如果講 sharp 位嘅話咧，咁啊開2.8光圈70mm喺中間位咧，其實大家咧分別唔係真係太大嘅。咁但係去到邊個位咧神奇地咧，唔知點解嗰支係特別係好過支另一支嗰支係好多喎。咁啊呢樣嘢咧，咁我覺得都係有啲得意嘅。呢個位可以大家可以一齊討論下。
咁之前提過啦，咁呢支鏡頭咧喺180mm嘅時候咧，我覺得質素係會好啲嘅。咁啊中間位咧都係 sharp 啦，咁兩支鏡頭都 OK 嘅。咁亦都去到邊位大家都會留意翻咧。咁啊其實個暗角咧一樣都係啦，即係就算咧 Gradient off 咗嘅話咧，咁啊 set mount 嗰支咧係個表現咧好過一插咧，即係另一支70-180嘅。咁呢樣嘢咧即係有機會同個鏡頭修正係有關係。咁啊大家依樣咧都可以留意翻嘅。咁因為啦，即係其實呢支鏡頭因為可以插到係一個2成入去啦，咁啊變成360mm，咁配合埋咧，即係如果480-19咧有個 4K 嘅8.2啦，再加2.3 mode咧，咁其實咧做一啲咧即係簡單嘅一啲長焦距嘅拍攝咧，其實都 OK 嘅，因為咧可以成到咧有828mm，咁都幾好用嘅。咁其實我一路咧都同大家講咧，即係如果你係用 Nikon Z 系統啦，如果你用70-200，你唔買嗰一粒嘅1.4啊或者1/2成嘅 TC 咧，其實都幾唔抵啊！咁因為其實咧嗰粒TC 咧其實都質素幾高啦，咁啊我覺得拍出嚟嘅效果咧都還可以嘅。咁但係咧就要留意翻啦，即係配合70-200啦，又或者70-180嘅效果咧都係會有唔同。咁始終本身個鏡嘅底子唔同啊嘛。咁啊之後咧我哋都會同大家試下咧，究竟加咗咧 TC 咁個放大個 chart 啦，又或者啲相片咧會係點嘅情況嘅。咁之前咧一路工作咧，有時都會用70-200啦，咁啊都會攞支70-200出去做嘢嘅。咁今次咧其實都係攞支鏡之後咧，都出咗去幾個 job 啦，亦都自己出去咧試下玩下，影下公園雀試下啦。咁其實個感受咧都深嘅。咁第一樣嘢咧，即係我最覺得喺硬件上面咧，其中一個結構咧就係佢嗰個 zooming， 咁就當然啦，就同佢嗰個70-200咧就係內變焦咧就有啲唔同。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如果大家有機會可以試下個 zooming 嘅話咧，咁大家可以去即係試一試。咁例如咧 Zoom 咧喺13號之後咧已經擺出咗，即係出嚟俾 demo 俾大家睇咧，就係佢嘅70-180啦。咁佢個 zooming 咧其實我覺得幾舒服。咁呢個都有深刻嘅印象嘅。我相信大家咧好關心啦，呢3支嘅影出嚟嘅分別係咩噶啦？咁啊中間位咁其實咧都冇辦法噶啦，一定係70-200啦，嗰支係靚啲，因為始終係 S line 啦。咁至於邊角位咧，咁啊當然亦都係啦，70-200會靚啲啊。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大家去考慮翻啦，即係究竟你係想要輕便啦，定係想要S line 嘅高質素咧？咁呢個就衡量翻你自己需要嘅嘢啦。咁去到200mm啦，都係咧，其實都冇辦法噶啦，一定係70-200個支係靚啲噶啦。咁呢個咧係因為佢係追求個光學嘅質素啦，咁所以咧一定係比追求輕便嘅咧個支70-180係好啲嘅。仲有另一個問題就係咧，即係佢呢支嘅70-180咧，就係冇 VR 系統嘅，即係冇防震系統嘅。咁啊，究竟咧嗰個嘅畫面咧，即係會唔會好辛苦啦？即係好似我而家咧，即係加咗 TC 咁啊，叫做360mm之後咧，究竟個 IBIS 咧，即係個來自機身防震咧，定唔定得順咧？咁大家可以咧睇畫面自己判斷一下咧，究竟佢夠唔夠力啦？咁亦都咧需唔需要用翻咧70-200有 VR 嗰個系統啦？無論佢兜翻後面啊，但係影到嘅頭先。但當然啦，即係如果比較搏到個再低少少嘅會好啲，因為水平會好少少。
咁我哋一齊咧嚟睇下咧，究竟7180咧加埋 TC 嘅2.0咧，究竟嗰個畫質係點樣啦？咁5點6光圈嘅中間位咧都還算 OK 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去到 corner 位咧就會見到有少少即係卜卜地啦，但係就還可以接受嘅。咁啊，我覺得咧就係都算係咁噶啦，因為已經成到咧成140mm 就成咗2倍啦。咁如果咧大家收到8光圈咧，應該會有更加好嘅效果嘅。咁但係我相信咧，即係唔係個情況下咧都係可以收光圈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參考下咧，究竟5點6光圈咧或者係收到8光圈咧，無論係中間位咧或者 corner 位嘅畫質係點樣啦。咁當然啦，呢個只係我嘅一個自己嘅少少影 track 嘅一個測試啦。咁啊未必一定係最準確嘅。咁大家要留意咧，即係我哋有陣時咧即係試影 track 咧，都係一個咧即係唔係好精密嘅情況下，即係自己試去測試嘅啫。咁所以咧就唔係代表咧廠方任何嘅測試結果嘅。咁所以咧大家要留意翻啦。至於對焦速度方面咧，我覺得加 TC2.0 之後咧，唔係太大影響嘅。咁啊當然啦，你話會唔會完全一樣？當然唔會啦。咁但係對於個對焦嚟講咧，無論係即係嘅 zoom 咗啦，照360mm 啦，又或者去140mm 咧，都其實個反應咧都係好快速嘅。咁所以咧，我覺得絕對係收貨噶啦。咁近排咧，即係都係一啲雀鳥嘅即係啲繁殖季節啦。咁啊，好多咧啲好常見嘅雀鳥，但係咧都有咧好多嘅亞成鳥啊。咁啊，公園入邊咧，即係經常性會見到一啲即係亞成鳥啦。咁啊，都幾得意嘅。咁好多人都會疑惑，究竟7180啦，或者係7200咧，究竟係應該買 TC 1.4啊，定係 TC 2成嘅？咁我自己覺得咧，其實就買 2X 咧就會係好啲啦，因為個本身個70-200呢個焦距咧，其實就唔係話太長。咁如果你真係又唔係話即係長期要影生態啊或者剩啊，咁你又間中可能需要咧要加長個焦距嘅話咧，其實2成嗰個嘅即係 CP 值咧會更加高嘅。咁因為即係你可以即刻有個2倍嘅一個焦距，同埋咧你嘅光圈咧亦都唔會太細，因為本身2.8，咁你乘2都係5.6啊嘛。咁另外一樣嘢啦，就大家會想知道咧，究竟佢成日都好出名呢個近攝咧，咁就究竟有幾近啊？咁啊，如果70mm嘅時候咧，真係好鬼近嘅。就算加咗2成咧，嗰個嘅對焦距離咧都係咧係差唔多。咁所以咧就係變咗放大率咧差唔多係1:1嘅。咁啊變咗咧，大家可以見到效果啦，真係都幾犀利，可以當啲微距鏡咁玩下都得嘅。咁大家會睇到咧，即係3支鏡頭咧出嚟咧，即係嗰個對焦距離真係非常之近嘅。咁要留意翻嘅就係咧，如果你係70mm咧，就係非常之近嘅對焦距離啦。咁如果你 zoom 到180mm嘅時候咧，咁要留意翻咧，即係個對焦距離最近咧就係0.85米嘅，咁會遠翻少少。但係比起一般咧嘅長少少嘅焦距嘅鏡頭咧，已經係算係好近嘅。咁呢樣嘢要留意翻啦。咁其實咧用70mm嘅時候咧，影近攝咧係會比較咧就會比較近啲嘅。即係如果你問我咧，即係會唔會話加咗2成好高質素咧？就絕對唔係話啦。咁因為咧，即係如果你真係好需要好高質素嘅話，都係70-200加2成會好啲，或者加1.4會好啲嘅。咁但係咧，即係叫做有時咧，你情願求有啊嘛，即係影到為先嘛。咁啊，另外一件事嚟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你係有什麼需要，咁我覺得咧都係可以咧，呢個方案都係可以嘅。咁喺售價方面啊，即係佢而家個價錢咧，其實大家都即係會可能會覺得即係比起可能另外一支會比較貴少少啦。咁但係大家會諗下一樣嘢就係咧，即係其實唔係幫話Nikon講説話，但係就係因為即係你大家睇完晒所有嘅測試啦，咁其實都
可以話唔算係嗱，我哋可以話個光學結構可能係用翻即係可能嗰個光學結構啦，但係你係咪同一支？唔係同一支嚟噶嘛。咁你係一個原廠 Z-mount 出嘅，即係原廠Nikon Z-mount嘅一個出嘅鏡頭啦。咁另外就係佢功能上已經係唔同啦，即係可以加到1.4啦，加到二成啦。咁呢個已經唔同啦。咁另外就係話你嗰個出嚟嗰個鏡頭修正啦，所有嘅原廠嘅嘢咧都已經唔同啦。咁你係咪可以有做比較咧？咁我覺得，因為每一支鏡頭其實就算係佢唔同廠出啦，又或者唔同廠嘅用翻一樣嘅設計都好啦，都有唔同嘅效果噶嘛。即係其實呢個唔係歷史上唔係第一次噶嘛。咁所以就話啦，咁如果你啱用嘅，即係你啱係呢個重量呢個功能你啱用嘅咪啱，即係你買咯，就係咁簡單啫嘛。所以呢個都係我成日都講啊，即係大家去考慮自己器材嘅時候，係啦，即係要清楚明白自己想要啲乜嘢。咁啊，咁今日就講完咁先啦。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你記得留言啦、share 啦、subscribe channel 啦。咁啊，有咩意見咧？下邊留言一齊去傾下。無論係我啦，無論係支鏡啦，一齊傾下你有咩意見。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拜拜。